大家好，今日我會講嘅嘢係多邊形嘅面積。我用 area 嚟代替面積啦。咁咩係多邊形呢？即係多過4條邊嘅，就叫做多邊形啦。咁多邊形嘅面積，我哋點樣去計佢呢？有2個方法去計佢嘅，一就係分割法。我哋而家先會講咗分割法先，但係第2個方法就係填補法啦。咁填補法就係填啲嘢入去啦，分割法就係切出嚟逐嚿計啦。咁我哋先講咗分割法先。例如我有一個範例，就好似咁樣。呢個係好明顯要你用分割法嘅例子。咁要點樣去分割呢？我哋如果用分割法嘅話，最好切最少刀，以方便自己計算。如果唔係，你切好多刀，盞自己揾嚟搞。我俾返個資料先。個資料要俾返4啦。俾個6啦。呢個俾個4啦。呢個高咗俾個2啦。好啦，咁呢啲資料就夠我哋去計佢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割咗佢，我哋先計三角形或者長方形嘅部分，你鍾意乜嘢都得。咁我哋先中間加個加號，去拼返佢哋一齊。咁我今次係先做咗長方形先嘅，長方形長乘闊，呢個就係長方形㗎啦。即係幾多呢？即係24。咁加就要加三角形嘅面積，亦即係底啦，底乘高除返個2，即係幾多呢？即係4。呢個 cm square。然後我哋兩個加埋一齊，24 cm square 加4 cm square， 總共等於28 cm square， 等於。咁呢個就係呢一個圖形嘅總面積啦。OK， 然後我有一個其他分割法嘅其他例子。咁今次我哋點樣去割呢嚿嘢呢？我哋可以首先去做一個梯形，呢度係一個梯形嚟嘅，跟住呢兩個就三角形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先擺3個加號喺度先，俾我哋去做。
唔係，我補翻啲資料先。呢度3cm，呢度2cm，呢度都係2cm。呢個係2cm 咯，中間呢個都係2cm，跟住佢個高係1cm，好啦。好，跟住佢個高於1cm，呢邊就都係1cm 啦，呢個就2cm 啦，最後呢個位就2cm 啦。唔得喎，咁呢度1cm。好啦，咁而家點去計呢？我哋先揾咗兩個細三角形先咯。兩個細三角形點計呢？我哋首先揾咗呢個先，呢一個點計啊？咁呢度有資料2同埋1啦，即係點啊？三角形嘅面積就係2×1，除返個2啦。咁呢個嘅答案呢，即係1咯。跟住我哋再加返個咩呢？加返個梯形。咁梯形點計啊？佢嘅上底括號2+2+2，再加佢嘅下底咯，3+2，刪返個括弧，跟住加返個3+2，咁呢個就係上底加下底啦。跟住再乘返個高，個高係2cm乘2，再除返個2。OK， 跟住最後加多個細三角形就得啦。細三角形嘅面積係2cm同埋1cm嘅。咁你會發現其實呢兩個細三角形個面積係一樣㗎喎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其實我哋只要喺呢度補多個乘以2，就已經係等於兩個三角形嘅面積啦。咁樣係咪方便好多呢？好，咁最後呢條算式嘅答案係呢
就係等於13括號 cm square 啦。呢個就係成個圖形終極面積啦，成個圖形。OK， 好。咁最後我哋嚟而家玩填補法啦。填補法。咁填補法顧名思義就係填啲圖形落去啦，就好似呢題咁，通常都係俾好極端嘅你。咁樣你擺明就係要填㗎啦，你分其實都好麻煩。你分起碼都斬幾多件啊？你分嚟斬起碼都要斬咁多件啦，係嘛？2件，唔止2件喎。係要咁樣斬喎，仲麻煩係咪？咁呢個擺明填一嚿嘢落去就得啦。咁我哋今次填個三角形落去啦，填咗啦。係喎，要俾翻啲資料。1 cm、2 cm、2 cm、8 cm。OK， 其實呢啲資料就已經夠晒計㗎啦，你唔好呢啲資料就差唔多夠晒計㗎啦，補翻一個先。呢個都係2 cm。好啦，呢啲資料就真係夠晒啦，今次。好啦，而家點樣嚟調色出嚟呢？我哋先畫個減號喺呢度。點解你知會一定用減號呢？因為你要減走呢嚿填咗入去嘅嘢。咁我哋先計咗最大嗰個長方形嘅面積先啦。括號2加1加2×3括號乘200，就係成個大長方形嘅面積啦。即係呢嚿嘢等於幾多呢？即係等於40。OK， 跟住要減返個三角形，即係底佢嘅1乘以佢個高2除返個2，係咁呢嚿嘢呢，又係啦，等於1，即係等於最後40減1等於39 cm square。呢個就係我填補法嘅例子啦。仲有一啲例子嘅，係又分割又填補都得，就好似呢題咁。你話你分割2塊又得，你話你填2嚿又得。呢嚿就真係隨機㗎啦，就係睇下你想用邊隻方法去計啦。當然喺呢個例子入邊，我係建議用分割法多啲嘅。分割法點解呢？因為你會發現呢，佢加1次㗎啫，而佢填補法呢係要減2次㗎。係相對麻煩少少㗎，所以呢個就係呢個你哋要注意嘅事，就係要辨清邊個方便啲，邊個麻煩啲啦。好，我而家復翻一次多邊形面積嘅計算方法。咁主要就分2種，分別係分割法同填補法。
其實填補法同分割法都需要你有三角形、平行四邊形同埋梯形嘅基礎知識。所以如果你未睇前邊頭3集嘅講解嘅面積嘅話，我建議你返去再睇返，再了解返，咁樣可以更好嘅理解呢一課嘅內容。就主要分呢兩種啦。咁分割顧名思義就係割開啦，而填補顧名思義就係填落去啦。OK， 咁今日呢集就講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